度係全中國至土豪嘅路邊攤啊！每日咧有超過1個億嘅交易額，因為佢交易嘅係蟲草啊！喺青海西寧嘅9英蟲草交易市場啊，隨便一個攤位仔咧都要幾萬蚊鋪租㗎。我同你講，買蟲草嘅水啊非常深㗎，樂哥帶你哋去睇睇啊！呢啲咧就係新鮮嘅蟲草啦嚇，冇曬乾脫水㗎。每年咧要到4到7月份咧先至會有呢啲咁嘅蟲草㗎。所謂一條鮮草啊，等於3條乾草嘅營養，所以有得揀嘅話咧，一定要食新鮮嘅蟲草啊！不過要小心買到水洗草喎，商家為咗增重咧，噴水甚至乎浸水都夠膽死㗎。嗱，買呢啲包住泥嘅蟲草咧就唔使驚浸水啦，不過又要小心品質喎。你睇下呢啲已經係扁晒嘅蟲草，其實冇乜營養㗎啦。仲有呢啲仲離譜啊，插條牙籤入去喎，斷草冒充整草嚟賣。所以揀蟲草咧，越大條越靚，而草頭越短就越好。好似呢批貨就認真唔錯啦，條條都金黃飽滿。商家咧就係尋日啱由西藏拿曲採翻落嚟，連夜運到呢度嚟交易嘅。嗱，揾到靚貨咧，仲要識得講價啊！等樂哥咧幫你哋講下價先。嚟，老闆，這個多少錢？係咪唔知發生咩事咧？喺呢度講價嘅話咧，係包住㗎，唔可以俾同行見到啊，因為驚咧俾人哋搶客啊！咁啊，樂哥咧幫大家咧收咗呢一批咁靚嘅蟲草啦，睇唔睇到啊？哎呀，嗱，想要嘅老友咧唔好錯過啦，嚟直播間啊！